呢度係南涌啦，沙頭角嗰邊啦，鹿頸南涌啦，一陣間上呢個山，對面紅花嶺，呢個小鳥天堂，對面見到個船躉嗰度咧就係鹽田港啊，沙頭角嘅鹽田港啊。呢邊啲建築物咧就係沙頭角嗰啲高樓啦，鹽田嗰邊啊，後邊嗰啲高樓就係。呢度有間廟啦，呢度今日水退啊，今日觀音堂有間觀音廟呢度。天后宮，天后宮呢間。紅花山麻雀嶺就係最後嗰隻山啦，就係、小鳥天堂，最多白鷺啊！而家睇到啲白鷺喺晒水面啊！而家揾食啊喺度。紅花山麻雀嶺鹽田港，下邊係小鳥天堂。呢邊係八仙嶺啦。呢啲啊唔係路嘅路啊，前面嗰啲豬隊友啊，啲豬隊友啊，係。王 Sir， 點解咧？嗱，你攞一紮糖啊！就快到啦，就快到啦！沿住呢度落去啦，跟住上呢個山啦。呢啲啊真係唔係路嘅路啊！呢啲咁樣嘅路，沿住條山路一路踩上山。頭先嗰個第一峰，而家繼續上第二個，唔知張三峰。第日帶埋支國旗嚟呢度啊！第日我有國旗㗎，不過唔敢拎出嚟咋，驚俾人揼啊！係
驚俾人揼啊！對面係沙頭角啊！同埋講下就大家明白自己嘅有個即係大家都係啊，咁但係咧就好強，好強。而家先出考試卷。你哋咪快，我都話嗰次咁趕時間。啲豬隊友啊！啊，一路行住都係呢啲咁嘅路啊！個禮拜你冇喺度啫嘛，好啦，我唔知揸咗到而家都未翻嚟咯。冇啊，都唔話俾你聽，你係負責出搬運卷啊。係啊，咁阿媽成話佢好容易啫嘛，咁樣話嗰次話。影晒啦，影邊個角度？邊個角度先？呢個因為呢度係向陽光嘅，係咪啊？哦，所以一定係呢個位。我幫我影啊，咁樣。影張啦，幾靚啊！我影個景先。我唔捨得落嚟啊！係啊，落咯。唔好落咯，繼續企喺上邊啦，唔好落。哎呀，你喺度建間屋咯。啊，sorry，冇仔度。等陣先。唔得。唔得。個樣俾啲火嗰個風吹咗。哎，咁遠啊！好啦，唔係阿媽都要嘅，咁可以霸咁耐。唔係。俾佢跳上去啊！你行過我要影個景啊！我要影個龜頭裏面嗰個，因為咧要有個天啊。如果唔係咧，淨係得個係啦，影個嘢，一個龜頭啊嘛。係啊。唔係洪水橋嗰邊咩？嗰邊另外一度啊嘛，呢度係古洞嗰邊嚟㗎，粉嶺咯。行過嚟喎，上水。咁上水咧？粉嶺嗰邊上水，綠色嗰度上水，嗰個過咗呢條隧道後邊嗰條路就係龍山隧道，就係蓮塘口岸。呢個對面就梧桐山。